大家好，我係 Miss Yan，我係 Super Kids 負責人，專係咧幫大家咧去面對呢個升小面試嘅。好啦，今日想同大家咧抽空講下咧，我哋嚟緊會 interview 嘅陳守仁啊，究竟個一面嘅 first interview 咧面試嘅形式係點咧？嗱，傳聞啦，成日都講啦，陳守仁咧一來佢係最平嘅學校啦，直資，咁亦都咧係一個我哋講嘅平民版神校之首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嘅報讀人數啦，嗰個競爭嘅激烈率咧，都真係榜首啊，堪稱榜首。再加埋佢個除咗學費之外啦，咁再加埋佢嘅地理位置非常好啦，咁升中嗰個趨勢都做得好好啦。咁所以其實佢都真係好受歡迎喎。咁基本上咧，歷年以嚟咧，佢最誇張就係根本上佢有幾多人報讀佢，就等於嗰一年究竟有幾多嘅人數㗎啦。咁既然咁難啦，咁多嘅人去爭呢間咁好嘅學校，咁佢嘅面試形式我哋可以點樣拆解呢？咁又或者咁講啊，究竟佢有乜嘢咁好？佢想睇到小朋友嘅乜嘢特質呢？我哋先至可以咧把握到機會啦，去入到由一面入到去 second in，令到你嘅距離你攞到呢個 offer 更加大機會呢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你一定要完整觀看呢條短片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Chan，再一次同大家講咧，其實你所而家經歷過嘅所有升小上面遇到道路上面呢個問題嘅話咧，我全部都經歷過，所以咧，我會同你分享咧好多我以前經歷過嘅一個經驗啦，同埋我哋心得啦，咁一直走嚟啦。仲有咧，我係好叻咧拆解呢個題型啦，同埋你話俾你聽，究竟學校需要啲乜嘢，睇到啲乜嘢嘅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要分析下陳守仁究竟佢要啲乜嘢嘅小朋友啦，佢個面見嘅形式咧，點樣萬變不離其宗都係嗰啲咧。首先咧，我哋要拆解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先要同大家講下咧，坊間傳聞佢係按唔同嘅能力去分層數咧，呢件事係咪真嘅咧？答案話你聽係真嘅，咁所以咧，佢6月咧當佢有覺得大家係一個大 B 啦，或者我哋講超大 B 身份嘅話咧，就安排喺6樓啦，跟住中 B 咧就會係安排喺5樓啦，咁哋個月份咧就喺度睇翻咯喎，咁而細 B 咧咁就可以安排喺4樓啦，仲唔同嘅嘢，咁當然啦，嗱樓層可以變啦，咁只不過佢咧真係有好公平咁樣啦，去幫大家咧去分咗你唔同嘅月份嘅 B 咧去做唔同嘅嘢啦。好啦，咁嗱，我今次講嘅集中嘅嘢咧，都係比較一個 full run。咁但係如果佢有唔同嘅大 B、中 B、細 B 嘅話咧，理論上咧佢個程度係會有所調節嘅。咁但係我當而家我哋就攞咗大 B 組為例子先啦。咁同埋咧，你理解得到佢嗰個考核機制咧，你就知道預計得到咧，你嚟緊小朋友入到去會做啲乜嘢，同埋佢出到嚟點解你錯啲後宮會同其他人咁唔同咧？咁就唔使驚㗎咯喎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正如我哋講啦，嗱，以前咧，Miss 同你講黃錦輝。蔡繼佑呢啲畫畫，我哋係一定要真係畫某一啲畫噶嘛。咁啊唔係話嗰個畫有幾咁靚啦，但係最緊要表達得到。但係呢間學校嘅畫畫咧，你千祈唔好希望佢係想畫得靚、畫得多，希望佢係唔計分嘅。咁你可以幻想得到咧，其實就係一堆小朋友入去 in 啦，咁其他小朋友做緊 task 喎，咁而咧做緊 task 嘅時候過去啦，做過 in 啦，咁你就喺度畫畫啦，咁畫畫啦，熒光幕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啦，咁你就畫啦，畫，咁畫完之後咧，咁然後我一直嗌你名咯，換名，跟住然後你就繼續畫，咁但係呢件事原來係喺陳守仁呢度咧係唔計分㗎，純粹我嚟 Q time 嘅啫，咁而咧佢有本簿仔嘅，咁如果你本簿咧畫得越多，其實即係等於你坐喺度。純粹畫畫嗰個時間越多啦。好，咁我哋就翻去正題啦。原來畫畫係冇乜重要性喺度嘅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哋繼續睇咯喎。咁第一 part 我哋做乜嘢嘅咧？就真係做一個學術上面嘅測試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學校成日都講啦，唔可以教育局指引係唔可以愛嚟筆述噶嘛，唔可以用手寫。做卷噶嘛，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啲學校咧都好聰明地，佢會避過呢啲位嘅，咁但係佢都唔怕同你考學術，咁所以佢就會用 iPad 考咯。咁而呢個 iPad 考咧就同港童嗰啲唔同咯喎，港童嗰啲可能就玩pancake 啊咁啦，咁但係呢個佢真係考你學術嘅，咁包括有啲乜嘢咧？中文啦、英文啦，同埋排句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啦，特別在乜嘢咧？其實你要過關咧，先有真人同你，好似一個客服咁，你要打幾多號電話號碼啦，跟住你先至有真人答通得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咧，點解有啲小朋友會話哦，我淨係冇啊，冇問嘢㗎？又或者咧，學校都已經講明咧，你學校咪有個 email send 俾大家嘅話咧，我淨係 in 英文嘅。咁其實佢冇呃你嘅喎，因為咧
除咗玩 iPad 之外咧，佢真係第一次見你就係玩，就係、用英文問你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學校都冇呃你嘅，不過唔係全部啫嘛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繼續睇啦。咁佢有中文認字啦，有讀字啦，同埋重組句子啦，排句成段啦，係啦。咁咧做題啊，所以就過關。咁亦都可能咧，小朋友其實已經知道自己係答啱幾多㗎啦。咁佢通常有個分寫住㗎嘛。好啦，所以有啲小朋友如果答你咧，哦，老師冇問我問題啊，淨係叫我畫畫咋，咁所以你就知道大概會發生咩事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上邊啦，哦，中英文都搞掂晒咯喎，咁好啦，恭喜你啦，咁我去到某個 standard 咧，老師就會得到啊，你可以得到老師嘅寵幸啦，過嚟啦。好啦，咁老師就會開始同你問問題咯喎。好啦，咁老師會問你啦，英文自我介紹啦。你中意可唔可以分享下你中意嘅圖書啊？就我頭先同你講啦，咁所以老師同你講呢個 interview 係以英文為主，佢冇呃你嘅喎，佢真係以英文為主㗎，因為佢同你講嘢嘅時候淨係問你英文啫嘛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嘅個人對答咧，大家就知道了解去點樣準備咯噃。好啦，答得好會再過關㗎，嗱，答得唔好咧，拜拜，你又可以翻入去畫畫啦。咁所以你又諗下咧，其實個畫畫嘅重要性係超級超級唔重要啊！好啦，跟住啦，老師欣賞你啦，大家係咪成日都聽？我問我數學題啊，咁原來就喺呢度啦。如果老師欣賞你，問你再多啲題目嘅話咧，就會問你數學題啦。咁所以咧，就你期望一下，希望自己小朋友咧有數學題喺度啦。如果做得好，畫畫就畫得少，因為同老師傾偈傾得多啊嘛。但係中間啊，仲傾下偈都仲有可能，你又出翻去啦，因為你答唔到我想要嘅嘢。好啦。咁如果有見及此，其實你應該知道點樣去準備咯喎，因為咧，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學術係基本，然後咧對答其實咧係可以去令到一個老師嘅本身對你啊普普通通啦，因為大家學術我要達標就得啦，但係對答係真係要令到我，哦，我覺得你有冇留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，然後再上落去就係陳守仁嘅第一 round 嘅面見嘅形式啦。好啦，如果去到呢度嘅話，你有興趣繼續了解究竟用多啲真題俾我，我了解到啦，我知道究竟佢係點樣做噶啦，咁咧就請你觀看我哋嘅 Part Two 啦。